encore 啊嘛，encore，死蠢！咩啊？encore 唔係咁叫嘅。大家知唔知 encore 係點叫㗎？係 encore 噔噔，encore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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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噔噔，哇！非常好啊，俾啲掌聲先。好，為大家最後表演一首歌。等等先。嗱，你表演乜嘢都得，淨係唔準唱歌啊！點解啊？好簡單啫，因為你唱歌難聽咯。發咩？唔好咁啊！你可以表演唱歌以外嘅任何一樣嘢。真係㗎？係啊，咁你表演咩咧？好，你坐低先啦。哦，你要表演啲乜嘢啊？好。你開始聽住我嘅指示咯喎！哦，你嘅眼皮越嚟越重，越嚟越重，越嚟越重。我數三聲，你就會俾我催眠㗎啦。3、2、1。咩事啊？死蠢！我叫你彈俾我催眠咋，我叫你真係俾我催眠啊！哦，你記住你嘅二肝交感神經唔好超過嗰條三叉神經線就得㗎。OK，咁應該點做咧？你聽住個指示啦，你眼皮越嚟越重，越嚟越重，越嚟越重，越嚟越重。3、2、1。好嘢！咦，測試下先，唔知條友會唔會玩我喎？如果你聽到指示嘅話，舉高你嘅手指公。哎呀，死蠢唔係呢條啊！另外一隻手嘅手指公啊 ！Excellent， 可以放啱低啦。呢個時間，冇人可以阻止到糯米糍去唱歌嘅。好，為大家獻唱一首《當山藝人嚟啦》，安果有蜜桃，開心得突然忘掉了家路。雪蛤膏，開心不要到老家是快樂，可否跟我去鄧內路？屋企總會是老土，總知道最後全部賣晒，心冷我抱。只得幾罐銀骨露同埋糯米嘅我兒肚。多謝，俾啲掌聲我啊！謝，大聲啲。咩事咁多掌聲嘅？冇嘢啊。有咩做啊？我聽到人話你難聽，你做過啲咩嚟啊？冇啊！我唱歌嚟啊，啱啱。冇事啦，走啦。走係嘛？好啦，多謝晒大家。多謝。